小朋友要喺重複嗰度學習㗎。我係 Miss Carol，一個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小朋友4歲啦，佢明白好多嘅英文單字喎。之前我咪講過嘅，學英文要先學聽同埋講，點樣可以引導佢識得講句子呢？喺呢個階段，我哋可以引入 phonics，引導佢聯繫呢個字母同埋發音嘅關係。佢見到個圖片有貓同埋有個 letter C，我哋指住個 letter C，我哋就話 cat，cat，c，cat，cat。佢知道嗰個 C 係發呢個 K 音，聽得多以後咧，佢就會為自己解碼嗰啲英文字噶啦。第二咧就係今日嘅重點，一定要睇到最尾啊！學英文冇捷徑噶，係要靠呢啲方法同技巧噶。當你講英文故仔，建議用全英文啦。問佢 What's this dog？佢用單字話，你就同佢講 Yes, it's a dog。然後鼓勵佢 Can you say it's a dog？如果佢唔講，你啊大聲啲 It's a dog。講慢啲，等佢跟，講幾次，佢會慢慢跟你講。佢如果肯跟住你講，但係佢講得唔完整喎，唔緊要噶。你都要大大力咁樣讚佢，Good job，Well done，Excellent，或者咧俾個 high five 佢，咁正面嘅回饋咧，對小朋友嚟講咧係好重要噶。我知好多家長咧都會話，我英文發音都唔準，我點教啊？家長唔使擔心，只要有心，我哋可以借助工具，例如同佢睇幾分鐘嘅 YouTube 兒歌，或者幾分鐘嘅 YouTube 英文短片，你哋一齊學。有時暫停，跟住個影片講，跟住個影片唱。小朋友要喺重複嗰度學習㗎。成個過程咧，耐性同埋鼓勵咧係魔法嚟嘅。我哋喺呢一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唔係老師，我只係佢哋嘅學習夥伴。你都係啊，家長。有時我都炸低講錯一啲嘢，等小朋友去發覺㗎。你都可以扮自己唔識，佢哋嘅每一次模仿都係走向自信講英文嘅一大步嚟㗎。加油啊，家長！我哋下次短片再見，拜拜。